Hello，大家好，無雞無險又到5點啦。咁今日同大家準備分享一味柿子焗酸梅魚。呢嚿魚下先啲鉗曬出嚟啊，因為好腥嘅呢個嚇。附上嗰啲薑絲，拍到蒜頭落去，啲蒜頭、蒜蓉奶，切到個紅椒，啲紅椒咁呢度有啲鬆芫茜，就擠啲鬆芫茜落去。幫我擠少少鹽先，擠少少薑，擠少少豉醬，油。我呢度有半粒蒜梅醬，加埋蒜梅醬，我撈跟住先。我擠少少油嘅，或者薑底嘅，就薑底一定要擠啲油嚟嚇，唔係佢得間啲魚係辣嘅。咁啲魚我整到晒啦，我而家就放柿子啦。好，大嗰啲火收細佢，慢慢焗佢，大概呢就係5分鐘都 OK 啦。應該 OK 啦，時間咯焗實佢啦，焗到好容易啦。開始食咯。柿子焗完哇，
石子焗魚、蒜梅魚，正啊！酸酸味味啊，鏡啲熟食啊！咁啊呢個石子焗酸梅魚啊，咁啊小兩隻你食啊！嗰啲味餸啲好開胃㗎，飯都食得會。咁啊各位網友可以收場啊，又簡單又快捷啊！咁啊時間過得真係快啦，又係咁拜拜啦，下集再見，拜拜。